若恨可秉知恩愛，你看我便走。若單無聲，佢喺人群中嘅身影。若看抬頭望，佢一直等緊嘅嗰個嚟咗，又興奮又緊張咁講，我一定要受你嘅洗禮。火嘅水蒸發，洗去世人嘅罪惡，喺神秘嘅謙卑中，喺神嘅羔羊嘅角色入面，無視嘅呢個係我哋嘅職責，因為我哋要成就父嘅旨意，一個默默嘅服從祈禱，輕輕踩入水入面，留下天堂嘅聖名，承擔人類嘅負擔，潔淨人類。若憑跟隨主嘅旨意，河流撫摸佢嘅頭髮，當佢踏上岸邊，一道光芒突然閃耀，天開咗，聖靈就好似一隻白鴿，輕輕落地喺佢嘅衣服上面，明亮同新斑，漸漸在上升。誠意，我會學習跟隨主嘅腳步，鞠躬用純潔嘅心去服務，喺人生嘅諸多風暴之中，我會行天父嘅旨意，我會跟隨佢哋嘅腳步，過真正人性嘅生活，喺約旦河邊洗緊自己。